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18嘅 Miranda，歡迎大家收睇 P18嘅醫學專訪。好多人成日都話年紀大咗眼矇好正常啫，但係有眼矇係咪真係因為年紀大呢？定係有其他眼疾嘅問題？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眼科專科醫生范正賢醫生上嚟接受我嘅訪問。范醫生好有經驗喺治療青光眼、白內障同埋黃斑病變等呢啲問題，不如就等我訪問下范醫生關於唔同眼疾嘅問題啊。范醫生啊，我想問下咧，除咗青光眼之外咧，我聽過咧有白內障嘅話咧，係咪要熟咗咧先可以做手術㗎？其實白內障咧，而家都唔需要熟先做手術嘅。熟咗做手術咧，呢個可能講緊係30年前嘅事啦。因為當時咧個儀器或者技術咧都冇咁先進，咁所以做手術咧都可能風險都會有啦，或者甚至係高啦。咁即係變咗非逼不已先做手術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其實我哋咧啲科技先進咗啦，技術好咗啦。咁如果熟咗先做咧，就反而仲唔好嘅，因為熟咗先做咧，反而我哋做唔到微創。咁微創其實個傷口好細嘅啫，大概2mm。但係如果你係一個熟嘅白內障咧，我哋焗住咧要開大個傷口，講緊係即係可能大幾倍嘅 size 嘅傷口啦。咁除咗傷口大咗之外咧，其實復原亦都冇咁好嘅嚇，即係需要長啲時間啦。甚至乎咧，其實個傷口因為大嘅緣故咧，我哋需要縫針。但係如果係唔等到熟之後嘅時候做咧，其實我哋做到微創咧就唔需要縫針，大部分時間都唔需要縫針嘅，係啦。咁同埋當你白內障係越嚟越加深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影響緊視力嘅，對日常生活都有影響啦嚇。咁所以亦都唔會建議話係好深嘅時候去做咯。再加上咧，其實如果去到好熟好深嘅時候咧，有部分患者咧係會引發一個叫做白內障嘅引起嘅青光眼嘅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唔會等到熟先做嘅。明白。另外咧，我又聽過咧白內障咧係可以咧改善埋老花嘅喎，其實真唔真嘅咧？係啊，因為白內障做手術期間，我哋清咗個白內障之後咧，我哋會放翻一個人工晶體嘅。咁人工晶體咧，而家嘅選擇就比較多啦嚇。咁或者我先講下老花啦。老花主要就係當年紀上咗啦，40幾歲之後咧，我哋去調控睇近嘢睇遠嘢個造肌肉咧開始失去彈性，咁變咗咧睇近嘢就唔係咁清。咁老實講咧，就冇現今咧就仲未有一個方法去真係醫治呢組肌肉，等佢個彈性恢復嘅。咁但係當我哋做白內障摘除咗個白內障，我哋放翻個晶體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晶體個光學嘅方法去幫助啲病人咧去睇到近嘢之餘咧，亦都睇到遠嘢。咁當然啦，究竟適唔適合用呢啲咁嘅特別嘅晶體啦？我哋其實學名就叫多焦距晶體咧，咁都要即係去檢查翻隻眼睛啦，或者醫生去解説翻究竟每樣嘅晶體啱唔啱個病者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叫做白內障手術可以醫老花，但係其實就係用一個光學嘅方法去幫助病人可以睇到近嘢咯。原來係咁嘅。咁今日咧，多謝晒范醫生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咧關於唔同嘅眼疾嘅問題啦，同埋咧一啲咧解決嘅治療方案，所以我哋大家都要好好保護我哋嘅靈魂之窗啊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